自己做錯事，我願只想順住你口中承諾的救主，求你原諒我所做過嘅壞事，成就我離開罪惡，多謝你愛我，奉主名祈禱，阿門。係啊，就係呢個無極先嘅提醒我哋，因為有上帝嘅救恩，因為有我哋主動嘅回應，所以我哋可以做到神嘅兒女。而今日姐姐我都帶埋呢一個嘅無極先嚟，去到呢一晚裏邊，今晚你哋過到嚟，我話唔知你哋咩原因嚟到呢個營會，或者你唔知道聽到咩信息，但係最少我喺度公開咁樣同大家講，喂，神真係好愛我哋，佢愛我哋愛到底嘅。佢為到我哋嘅罪咧，賜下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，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，並且3日後能夠復活，佢能夠勝過死亡，佢能夠勝過罪惡地帶，佢能夠勝過黑暗。如果你一刻你發覺我真係都發覺我有好多嘅罪喺度，你發覺咧，係啊，呢個世界係由我哋嘅神上帝創造嘅。你話你都好想喺呢個今晚嘅晚上裏邊，你都願意，你話我都要好似頭先 Mario 同佢5個朋友一樣，一齊立志祈禱，去跟隨神嘅時候，我鼓勵你啦，你企起身，你唔需要望身邊嘅人嘅，如果你願意。